知道心闊長，其義恩典共均享。各位心機旁邊嘅朋友，歡迎你收聽恩典之音節目，係由華人恩典基督教會提供。親愛聽眾朋友，好歡迎你收聽小小燭光呢個節目。今日呢，我哋有一位嘅朋友，係 Winnie 咧，係喺呢個美容啊，特別係有呢個產品呢，係讓我哋更加青春常駐嘅。咁我又好歡迎啊，碧紅你同我哋一齊做節目。Hello， 大家好。我相信呢，碧紅呢，你點解咁有興趣同我一齊做節目？因為你對美容都有啲興趣，你都曾經你學過下噶。咁 Winnie 啊，係。睇上嚟你咁開朗，同埋即係咁多人又咁 social 啦，所謂吓，你係咪一個大家庭成長嘅咧？其實唔係啊，我係我爸爸媽媽我咁樣咯，我冇兄弟姊妹啊，所以好孤單寂寞噶。我細個嗰時候，你又唔似係啊，但係到我成長嘅時候咧，我自己咧就覺得我好需要朋友咯，所以我其實就無論我讀書嘅時候又好啦，我出嚟做嘢啊，或者甚至而家我自己創辦自己嘅事業咧都好啦，都係即係覺得朋友係幫咗我好多。其實咧我都係一個幾活潑貪玩嘅人嚟噶，好好動噶。咁我咧響學校裏邊咧個成績就係譬如30人啦，我就會只係大概第9到第10咁啊。咁我爸爸仲成日笑我，你唔好考第9啦，你考第10啦。因為咧即係廣東人咧第9咧唔係好好聽嘅。咁我成日都考第9啊。你考第10好過考第9啊，咁樣同我講玩笑嘅。而我爸爸咧又同我個關係咧就唔係話好似好嚴嘅，我爸爸就係好慈祥嘅。佢咧就成日同我一齊玩嘅，咁又帶我去睇足球比賽啦，又帶我咧去睇啲嗰陣時好興嗰啲鐵金剛嗰啲片啊，咁又睇鐵金剛咁樣吓，咁我哋又睇完之後咧，我又同佢翻嚟啊，佢又扮鐵金剛，我又扮金手指，咁大家又玩一餐咁樣，所以我覺得我童年咧雖然冇乜兄弟姊妹啦，但係都過得。係即係佢翻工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寂寞啦。我放學翻嚟就冇朋友仔同我玩啦，冇兄弟姊妹。你媽咪呢？我媽咧就係好多病嘅，自細我就只記得我阿媽係好多病。咁但係咧就喺我記憶裏邊咧，佢好多個病裏邊咧，即係佢會好容易傷風感冒啦。佢咧又好怕凍嘅。咁怕凍咧，天冷咧，佢就整個暖水袋咧，就係擠喺個被竇度咧，個暖水袋又會穿咗，又淥親佢隻腳。咁到時候嗰隻腳咧好耐都唔好，幾個月都唔好，到最後咧又係咧，我走去抄嗰啲中醫嗰啲叫做奇難雜症嗰啲秘方啦，咁啊又醫翻好佢嘅。你嗰時幾多歲啊？嗰陣時我得10歲，你去咗香港啦。嗰陣時係。哇，咁叻嘅！我仲記得嗰陣時我響。點解你會曉得佢讀到呢啲嘅中醫嘅書？嗱，其實咧，我阿媽咧同埋我舅父咧都係中醫嚟嘅，即係佢哋都係讀好多呢啲醫書嘅。只不過咧，我阿媽咧就叫當局者迷啊，佢自己喺度病嘅時候咧，佢就唔識得去幫自己揾藥。咁但係我自細咧，我就抄佢啲書嚟睇啦。咁啊睇到咧，佢嗰個皮膚咧損咗之後一直唔好咧，就有一種山草藥咧係可以一敷落去就好啊。咁啊結果又俾我買到啊！咁我去街市咧，逐當生草藥去問啊，咁啊問到咧就係其中有一檔咧就話有呢種藥，咁啊然後跟住響個地下度挖開啲泥，就攞咗嚿樹皮頭出嚟，跟住咧就俾我仲記得幾多錢啊？係5毫子。你知唔知嗰陣時5毫子好多噶啦？我10歲嗰陣時5毫子，即係40幾年前。5毫子好多啦！嗰陣時咧就係香港咧，即係嗰啲平均啊人嗰啲收入咧，做一個 manager 做一個經理就400蚊。如果做一個工人咧，就係大概百零蚊。咁如果100零蚊嚟計，5毫子真係好多噶咯。好多啊，5毫子。咁但係咧，我又儲埋咗我啲即係食早餐錢啊，就幫我媽媽整。咁啊，結果咧就一敷落去就好咗。10歲嘅時候真係好難想象，而家啲10歲嘅小朋友真係冇一個咁，都未識得照顧自己啊。其實咧，我就反而覺得而家啲細路咧照顧得太犀利個頭，所以佢哋自己成長唔到。其實嗰陣時咧，嗱，我雖然好似獨生女啦，應該照顧得好好啦。咁其實又唔係噶噃。
嗱，我爸爸咧就係即係由朝頭早去翻工，翻到夜晚成10點至翻嚟嘅。咁啊，然後咧我媽媽咧就好多病嘅。咁咧當佢有病嘅時候咧，佢最嚴重嘅病咧就係佢嘅抑鬱症啦。咁其實當時咧係唔係叫抑鬱症啊？冇呢個名詞啊，當時叫神經病。咁樣咧就啲人會話我媽媽係黐線嘅。所以嗰陣時咧，我一聽到黐線呢兩個字咧，我就好即係會好激動啊！即係好似黐線嗰兩個字咧，好似電咁嘅，會電到我咁樣嘅。咁即係我就好唔中意，即係人哋咧話我媽媽係黐線嘅咁樣。即係佢呢個一個好似一個定咗型呢個冇得好嘅咯噃。咁係啊，即係啲人都會覺得佢冇得好。咁但係咧，我個人咧又唔係咁諗嘅。我覺得乜嘢都可以想辦法嘅。咁所以我咧就想咗好多辦法。由我10幾歲懂性開始識得醫我媽媽，咁我就會又係睇好多醫書啦。即係有啲醫書就話豬心燉豬沙好。加隻金戒指落去，咁我又試過燉嚟食。咁你媽媽根本係中醫噶？係啊，但係佢當佢病嘅時候咧，佢就自己都控制唔到啦。但係咧，佢咧即係當個病上下一度啦，佢知道自己瞓得唔好咧，就會禮噶啦呢個病。咁佢咧就會煲啲嘢食嘅。咁我睇到佢煲咩咧？煲啲熟棗仁啦，煲啲大棗金麥湯嗰啲啦。金麥湯就係都係課即係安眠啊、寧神啊咁。咁我後尾咧，我知道係咁咧，就佢唔煲我煲啦。我照翻少丹執藥咁啊，煲俾佢飲啊咁樣。咁但係咧都係時好時壞啊。咁但係佢已經係可以咁講，我成個過程我睇到佢係越嚟越輕嘅個症。因為我記得我最細個即係10零歲嗰陣時，佢一發病咧係好嚴重㗎。係，但係咧佢個嚴重程度咧，就因為我媽媽個人咧，亦都係一個心地好善良嘅人。佢幾嚴重都好啦，佢都唔會對人有攻擊性嘅。所以咧就係因為呢個理由，醫院唔收佢，唔會傷害到人，唔使韞住佢。咁我喺呢度要打岔一下啦。喺好多嘅朋友嘅裏邊，唔多唔少或者佢嘅親人或者佢嘅朋友咧，都會接觸到所謂呢個你而家講話係 depression 啦。咁一般嘅錯覺嘅人咧，就話呢個神經黐線，好似頭先咁講。咁你可唔可以從你嘅經歷裏邊，你要講下呢個病究竟係點樣嘅成因，同埋呢個病嘅發出嚟嗰個嘅即係嗰個表現啊，係會係點嘅？嗱，其實咧，如果你真係講翻佢嘅成因咧，我哋睇翻咧，其實中醫同西醫咧，對於呢個病咧，都揾到個原因嘅。個原因咧，都其實係佢響佢嗰個血液入邊啊，係缺乏咗某一啲嘅微量元素，咁啊導致到佢咧就係缺少咗一啲嘅分泌物咧，係唔能夠平衡到佢嘅情緒。咁呢一個缺乏係有生俱來，即係佢出世已經有，還是喺佢嘅生理成長嘅裏邊？嗱，有幾種因素嘅，有啲咧就係內因咧，係有啲係有遺傳都唔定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啲咧就係因為外在嘅因素啦，或者佢受過一啲嘅頭部嘅創傷啊，導致佢會有呢種病症啊，都會有。咁同埋咧好似而家最近啦，即係我喺香港嘅時間比較多啦，我就發覺咧，原來香港咧神經衰弱嘅人咧非常多嘅。咁其實喺中醫裏邊咧，呢個病嘅最早期就唔係叫做神經病，又唔係叫做疫病，係叫做神經衰弱。當你神經衰弱慢慢去到一個再深啲嘅程度咧，就會變咗做精神開始唔係好能夠集中啦，就思覺失調啊，甚至係精神分裂啊，咁然後慢慢先去到疫病，再去到咧就真係精神病啦咁樣吓。咁但係咧喺個過程裏邊咧都同咧佢哋平時個飲食個營養有關嘅。係同邊啲飲食營養有關？咁其實咧就話，譬如佢嘅偏食啦，即係同個貧血其實有關嘅，係貧血嘅一種嚟嘅。但係咧你又驗唔到佢鐵質佢又冇缺乏啊，血色素佢又夠啊咁。但係其實血裏邊咧含有好多嘅化學成分嘅，其中有啲嘅化學成分咧佢缺乏咗咧，都會導致到佢唔能夠產生一啲咧平衡情緒嘅
嘅一啲嘅內分泌，而影響到佢咧個情緒咧係會一係就極度嘅興奮啦，一係就極度嘅低沉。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病態嚟嘅。正常人就會係保持一個正常嘅水平咁樣嘅。正常人係有中位線噶嘛，係啦，嗰啲就冇，一係就好高，一係就好低，係啦。即係你都經歷過。你有冇試過？我都經歷過，但係我係身邊有幾個太多呢啲係啦。我最近就發覺哇，原來身邊好多呢啲咁嘅朋友。咁我自己喺度諗翻嘅我細個到我媽媽，即係其實到後來咧我或者有機會講俾大家聽，就我都透過我自己即係為我媽媽去煲啲咁嘅湯水啊、湯藥啊，咁令到佢最後其實佢臨離世嗰10幾年係完全呢個病係冇併發過㗎。咁樣即係話係可以有得醫嘅咯喎。係啊，有得醫噶，所以咧同埋咧，其實有呢種病嘅人咧，我哋咧就唔好咧去歧視佢啊。因為你嘅歧視，冇錯，呢個歧視咧會令到佢咧係更加加深佢病情。咁其實咧嗱，你就算俾鼓勵咧，你都要好小心，即係等於咧即係我哋講話崩口人忌崩口碗，你明唔明啊？佢係有個腳壓下嘅，你行路唔好喺佢前面咧壓下，係咪佢以為你影射佢嘅？譬如佢有呢啲精神問題嘅人咧，你就千祈咧就唔好咧，就係去刻意覺得佢有問題，所以你特別呵護佢啊，遷就佢，係啊，又唔中意，都唔啱噶，係啊，吓，即係咧，你係要當佢平常人啊，即係話當佢嗰啲情緒嚟啊乜咁，你都會受到影響噶。譬如話佢有個情緒發洩嘅時候，咁你點啊？即係我信咗主之後啦吓，我就覺得我真係好感謝上帝，佢個情緒咧係其實係俾我一個好好嘅練習忍耐啊。吓，咁其實我自己發覺咧，我都唔係話天生係一個好有忍耐嘅人嚟嘅。咁但係因為咧我好愛我媽媽啦，因為我唯一獨女咧，我覺得我唔愛佢冇第二個愛佢，冇得即係冇得依賴嘅情況底下咧，咁我好愛佢啦。咁所以咧我發覺佢每次有病啦，佢最嚴重嘅時候係唔認得我嘅，甚至一見到我咧就將我當係一個佢舊時我唔識得嘅嗰啲朋友嚟鬧嘅。咁鬧到我莫名其妙嘅，咁我知道佢唔係鬧緊我。咁我咧就會由得佢鬧啦，同埋係即係當冇嘢嘅，我直情係，即係冇感覺當直情係咁樣。即係話呢個 depression 係會鬧人嘅，佢係好嚴重嗰種，佢係會鬧人啦，同埋咧佢係直情唔認得我噶，佢唔知道我係佢個女嘅，佢咧就會將我咧當咗係另外一個人。咁樣嚟鬧嘅，咁所以咧，有時咧，我同我爸爸咧都係一個非常樂觀嘅人啦。咁其實我呢個樂觀性格可能都係我爸爸感染我嘅，即係當我媽媽一有病咧，我哋兩個真係相依為命噶啦。咁我媽又唔識煮飯噶啦，嗰陣時係咪啊？咁我先得嗰11、12歲，咁我就自己要買餸煮飯，咁等我爸爸放工翻嚟食。咁然後咧，我哋兩個喺度食飯嘅時候咧，我媽媽又會有時佢又會坐埋嚟一齊食啊咁。咁有時咧，就我哋食嘅時候，佢又唔食，等啲嘢凍晒啦，咁佢又喺度攞嚟食一餐咁樣。咁但係我哋咧都即係知道佢呢個病咧係咁咧，我哋就唯有接受。你爸爸係知道你媽媽有呢個病，抑或係佢結婚之後呢個病先走出嚟噶？嗱，因為咧呢個過程，佢哋結婚嘅時候咧，我仲未出世，所以我真係唔知道。咁我咧又冇去問。因為我嗰陣時冇去問呢個問題，咁但係咧，我覺得無論點啦，即係我覺得我爸爸咧係即係好值得我敬重咧，就係因為佢不離不棄我媽媽。係啊，甚至咧我咧試過有一年咧同我媽媽同埋我爸爸咧就係翻鄉下咧，咁路經廣州，咁我哋咧就去住酒店嘅時候咧，嗰啲前台嗰啲酒店嗰啲服務員咧都同我講話你爸爸真係難得，即係佢睇到我阿媽係傻嘅。亂講嘢嘅，咁即係見到我哋兩個咧，又唔會話離棄佢啊，仲喺旁邊當即係佢講啲傻話，我哋又傻答咁樣，令到前台啲人都話：哎呀，即係你呢個，即係佢反而好欣賞我爸爸，因為我覺得我做女嘅冇得揀噶嘛。係咪？係咁即係我爸爸咧，係即係又會肯面對，又唔會覺得好羞恥啊！即係又唔覺得有包袱啊，又唔覺得好羞恥，有個咁嘅傻嘅人即係帶埋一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好欣賞我爸爸呢一點係做得好好。咁佢你媽媽佢能夠康復係一個好主要嘅因素。佢
喺呢個家裏邊有一個支持佢嘅，係啊，明白佢嘅，係啊，同埋有愛啊，嗯，因為咧，我覺得我爸爸同我咧都係非常愛我媽媽。咁啊，我媽媽咧，其實佢冇病嘅時候，佢又好精靈嘅一個人嚟嘅。所以我而家咧，我都開始接觸有好多呢種嘅有呢種病有呢種問題嘅人咧，我都可以即係用我嘅經驗啦，去即係同佢哋同行啊，去幫助佢哋。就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所有呢種病嘅人咧，佢都唔係話真係嗰啲好蠢啊嗰啲人嚟嘅，佢其實好精靈，好聰明，好多係好叻嘅，好叻嘅人嚟嘅，過咗龍咁。係啊，咁咧同埋咧，其實佢哋嘅心地都係好善良嘅，就係因為佢哋有好多嘢，佢唔會發泄喺別人嗰度啊，佢又唔會發別人嘅脾氣啊，所以佢就屈咗入邊啊，就好高，係啦，佢就將啲嘢所有屈晒喺自己入邊。咁呢個都係佢咁樣嘅行為咧，導致到佢係啦，個個性導致到佢咧係到自己係唔能夠承擔嘅時候咧，咁佢就 break 咗落嚟啦，就變咗好似冧咗啦，係啦，冧咗啦，就變咗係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你嗰度有講到，佢哋其實就喺嗰個 physical， 即係話佢哋喺佢嘅血液嘅裏邊，你係驗唔到嘅，即係唔係話佢精神啊或者嗰啲神經錯亂，乃係真真正正佢裏邊有啲嘢嘅缺乏。係咁嘅時候，咪變可以用藥物嚟到調理咯。係可以噶，有啲藥物係可以調理到嘅。咁但係咧，我唔知道而家西藥啦，都係有用一類呢啲嘅，咁令到佢可以平衡翻啦。咁其實喺中藥裏邊咧，都有好多嘅藥物啦，可以幫助到。即係你媽媽有冇一路試用呢啲嘅藥物？其實我媽媽咧就一路冇用過西藥嘅，佢就一路用中藥。因為咧佢其實咧嗰陣時咧，佢好得意嘅，佢係唔認自己有呢個病嘅。所以佢唔愛去睇佢唔愛去精神病院覆診嘅。佢話：嘿，你至黐線，我冇事咁嘅。咁佢唔肯去嘅時候咧，咁所以我就要響啲即係食療啊，同埋響中藥嘅書裏邊咧，去揾一啲嘅煲俾佢飲嘅嘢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咧，其實嗰啲都係好易買得到，亦都好容易煲得到嘅。譬如熟棗仁啊、大棗啊、小麥啊、甘草啊，叫做金麥湯啊，咁煲俾佢飲啦，咁啊會幫佢凌晨安睡啦。咁譬如食百合啦。百合咧係一種即係安神嘅食物啦吓，其實佢係食物嚟嘅啫，唔係藥物嚟嘅。咁我就會即係時時煲呢啲湯水俾佢飲啦。咁同埋咧，其實咧我依輪咧我自己就發覺咧，即係因為即係香港好多朋友都有呢種嘅問題啦。咁其實我就睇咗一啲咧食療嘅書啦，裏邊講到咧，其實咧就係都要，如果你話唔係用草藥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食多啲魚頭啊。尤其是魚頭嗰嚿魚頭揾咧，嗰嚿咧係好嘅，好補腦嘅。咁其實呢個咧都同佢個即係個大腦可能都係需要即係多啲嘅保養，某一樣嘅保養。咁你知中醫係以形補形嘅。咁甚至就食啲豬腦啊、牛骨髓啊嗰類嘅嘢咧，其實對呢種嘅病症嘅人咧都係有啲嘅幫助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病咧就唔係話單乎係身體嘅問題，係心靈嘅醫治都好緊要。係啊，仲緊要過。係啊，咁我覺得係呢個咧可以能咧，如果你話真係要分咧，就係呢個佔70%啦，身體變30%。咁所以咧就好似我媽媽，我自己睇到都係最後。我同我個大仔攬住佢，為佢祈禱。嗰次之後，佢好翻咗，就冇再併發過。嗰陣時係幾耐啊？嗰陣時咧，嗰陣時咧，我追溯翻咧，就嗰陣時我大仔就得2歲半。啱係啦，啱懂事，識講下嘢，咁樣咧就佢今年已經21歲啦。咁即係話講起上嚟，即係10幾年前啦。咁而我媽媽係3年前離世啦。咁即係佢大概係好翻咗有10幾年，係冇發病，咁然後先離世。咁就嗰次咧，其實我同我大仔希望帶俾我媽媽個信息，就話我哋好愛佢。所以其實我祈禱咧，即唔係話乜嘢，我哋就係講俾佢聽，我哋好愛佢，亦都求天父醫治佢。我仲記得咧，完咗個禱告，我就叫我仔，我話，因為我媽媽係聾噶，
係好濃嘅，要響個耳仔嗰度咁樣講俾佢聽嘅。咁所以我哋要攬住佢好親密咁樣嘅攬住嘅時候咧，我哋先祈禱，咁佢先會感受得到或者聽得到。咁啊，最後我就同我仔講話，你攬住婆婆，響佢耳仔度話俾佢聽，你好愛佢。咁於是乎我仔咧又係咁，係啦，我仔又係咁樣同佢講，婆婆我好愛你咁樣。咁跟住咧，我婆婆咧就好似唔知佢聽到抑或聽唔到咁樣。咁啊，跟住咧就我記得嗰晚咧佢就瞓得好好。咁啊，第二朝起身咧，佢就開始咧漸漸趨於正常咁樣啦。即係同我哋講嘢嘅時候咧，就冇話亂講啊咁。咁但係我哋每次我阿媽好翻咧，我同我阿爸咧都當冇發生過噶，即係唔會問翻佢，你前日又咁啊又點啊咁樣。咁呢個應該學習噶咯噃。係啊，我哋冇提嘅，當冇發生過嘢嘅。所以我有時咧都覺得我同我阿爸仲傻過阿媽。我哋好傻嘅，好阿 Q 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嘅提醒啦。即係因為人嘅本性就係要尋根究底啦。點解你嗰時又咁，你又咁鬧我？即係唔好同佢提翻咯，因為佢呢種係憶病啊嘛。如果中醫叫憶病，係佢就有一啲即係思憶啊。我哋唔好俾佢又思憶翻起嗰啲舊事咯。咁甚至咧，我哋知道咧，有時咧，我哋講一啲唔好嘅回憶咧，俾佢一聽到咧，佢個病又會發嘅。咁所以我哋慢慢咧，我哋就知啦。佢唔中意提嗰啲人咧，我哋就唔提啦。咁就會唔會佢係一個比較敏感或者好多疑，即係人哋講啲咁多啲嘢就以為你影射佢呢？會，佢咧就其實佢呢種病嘅人咧，係呢種係一種病態嚟嘅。其實正常人咧，可能你咁講咧冇乜所謂啊，但係咧呢種人咧，佢就會好激動到佢。咁其實呢個都係因為佢身體缺乏咗呢一種嘅平衡，佢嗰個情緒嘅一種嘅分泌而影響到佢會咁嘅。所以我哋一定要諒解，佢唔係咧一個特別尖酸啊，或者特別挑剔啊，或者特別多疑，未必係咁嘅。佢真係因為個身體係咁樣導致佢咁樣，而導致佢咁咧，又更加影響佢個心靈啊，更加影響佢嗰個心嘅即係心路啊。咁而如果喺呢個時間咧，佢冇得到足夠嘅愛或者支持嘅時候咧，佢個情況就會更加嚴重。其實一個惡性嘅循環。係一般嘅人咧，就你可愛，咁你又有愛啦，係嘛？點解嚟即係好難話我一個唔可愛嘅人，或者你呢頭琴日先俾佢鬧到咧狗血淋頭，因為要攬住佢當冇發生過。係啊，咁呢個嘅愛就真係要超人嘅本能所要。係啊，咁其實係咁嘅，因為當佢係有病嘅時候咧，佢去鬧咧，我哋就唔好當佢係一回事咯。甚至我覺得有時就算夫妻鬧交咧，即係好多時我去輔導一啲嘅夫婦啦，即係鬧完交之後，雙方都會話對方咁鬧我，咁鬧我。我話其實響嗰個氣頭上邊啊，即係佢氣沖沖咁啦。唔好口。我話佢氣沖沖嘅時候咧，佢講嗰啲嘢唔係真嘅。我話，因為佢嬲緊啊嘛。我話嬲緊咧，佢係激動緊嘅時候咧，佢講嗰句話咧，鬧你嗰句話咧，唔係佢真心話嚟嘅。但人就要偏偏執住晒嗰啲嘅說話啦。係啦，所以咪好笨咯。咁所以我有時咧，我都發覺我自己可能自細咧，即係鍛煉咗吓，阿媽點鬧咧，我都當冇嘢。所以有時咧，我就算我都會同我先生咧有嗌霎嘅時候啦，咁佢都會用一啲咧好難聽嘅說話咧去即係發洩佢自己或者貶低我嘅時候咧，咁但係我都唔會覺得好難受，就因為我知道佢依家係個情緒好唔好嘅時候，梗會用最唔好嘅說話嘅。就算自己都係咧，當你嬲嘅時候，你都會講出一啲唔應該講嘅說話，遮眼，寧願講完後悔，係咪？咁但係我覺得，所以我哋一定要喺呢個位上邊咧，知道佢係喺氣頭上邊。所以咧，聖經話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也要顧別人嘅事。當我輔導人嘅時候，我曉得咁教人吓。咁啊，到我自己嘅時候咧，我就諗起我教人嗰段說話咧，咁我自己一樣會套翻入去，就話係啊，佢喺氣頭上佢係咁講噶啦。就唔好怪佢吓，即係唔好喺呢個位嗰度咧去執着。咁啊，好多時咧，啲夫妻咧搞到離婚啊，搞到成咧，就係喺呢啲位上面執着。
親愛嘅朋友，好多謝你收聽恩典之音福音廣播。我係鍾慧欣，我好想介紹你一條特別為你而設嘅基督教電話專線。你24小時隨時都可以打電話嚟收聽嘅，節目內容好豐富㗎。電話專線嘅號碼係雪梨地區95539117，係雪梨地區95539117。另外，我又有一本書想送俾你，呢本書叫做《每日箴言》。我哋而家活喺一個動盪不安嘅世代裏面，呢本書曾經幫助過好多讀者，心靈得到喜樂同埋平安。希望你都能夠得到呢啲福氣。歡迎你打電話嚟索取啊！我係鍾慧欣，我嘅電話號碼係雪梨地區97866219，係雪梨地區97866219。好啦，我哋聽晚同樣時間再見啦，拜拜。